而家咧就會喺新金宮嗰度出發啦，即係動物園前啦，出發去呢個呢個大阪萬博公園嗰邊嘅，睇呢個大阪飛腳嘅。咁啊呢條片咧，其實如果年底香港球隊到底喺亞冠二打到對大阪飛腳咧，呢一條片係好有用嘅。咁我哋而家動物園前啦，咁我哋可以搭到去搭呢個阪急千里線，搭到一個叫山田嘅站，搭山田咧。出去之後咧，就再轉呢個單軌列車，搭一個站就去到啦。一個站就去萬博公園嗰度啫，就再行咗10分鐘到咧，就去到球場㗎啦。咁到時去點樣去球場我再講，或者另一個方法就係喺動物園前搭御堂根線，搭去千里中央站，跟住再轉單軌列車搭2個站咧，都一樣去到萬博公園嘅。咁其實好方便，其實咧，雖然呢個地方係大阪飛腳嘅主場咧，其實就係吹田市嘅，就唔喺大阪府就唔喺大阪市入面，咁去另一個市啦。咁有少少遠嘅，其實老實講，如果你話喺即係大阪嚟講咧，其實遠，同大阪櫻花嚟講係真係遠㗎。因為大阪櫻花其實個主場其實就喺長居站，喺御堂根線嘅長居站，我哋一出就係、是。咁飛腳嘅主場就要轉單軌列車啦，咁埋佢就唔喺大阪市入面啦。咁兩睇啦嚇，你話其實大阪飛腳個地方其實都有嘢睇嘅，萬博公園嗰度都好大嘅，真係行有夠你玩一日㗎啦。其實嗰個地方其實基本上佢加埋隔離個啦啦坡，真係夠玩一日㗎啦。咁其實而家時間只係11點50到，咁去做少少嘢先，就去一去嗰個天神橋跟鹿丁木咧，就我記得咧之前上年去過咧，有一間按腳幾舒服嘅，咁去呢個去球場之前咧，就去疏鬆隻腳先。留意翻搭界根線咧，有幾個唔同嘅方向嘅。咁留意翻終點站喺邊度啦。咁留意翻終點站其實可以係去到京都嗰邊咁遠嘅，或者係南山啦，再唔係去一個叫北千里嘅地方，即係吹田嗰邊。咁留意翻佢去邊度。咁今日我哋去嘅係萬博公園啦，咁我哋就搭個北千里嗰邊嘅方向。咁我哋頭先講過喺山田Yamada呢個站嗰度落車，搭一個大阪再轉一個叫大阪單軌列車 Monorail， 咁去呢個萬博公園嘅。咁我哋而家等緊車，留意翻嗰個都講多，所以講唔介意講多次啦。即係留意翻佢嗰個車嘅終點喺邊度，唔好搭錯，搭錯好麻煩。搭錯真係如果你發現得早嘅咁就 OK。咁樣搭過咗龍咧，兜翻大圈過咧，其實好即係嘥時間啊嘛，係咪先？即係玩嘅都要冇嘥時間，都起碼有啲即係盡興啲，即係唔好因為一啲小事掃興啊嘛，係咪先？山田站啊，大阪地鐵嘅山田站，咁而家咧就會行過去咧，就搭呢個大阪單軌列車啦 Monorail 啦，轉搭一個站嘅啫，一個站去到呢個萬博公園㗎啦。咁我哋去到再講咯喎，去到食啲嘢先，去商場食下嘢，咁食完嘢行一陣先過球場。咁其實嗰度咧有個好大嘅萬博公園嘅，咁今日咧就唔去，因為之前都去過。咁其實嗰個公園非常之即係留意翻個公園咧係星期三唔開嘅。其實 OK 嘅，真係好大好靚嘅，好多即係好舒服嘅，一個野餐必地嘅勝地。同埋佢有個咧好出名嘅一個塔，太陽之塔啊，就係嗰個當年紀念世博嗰個 logo。其實基本上你睇萬博咧，你係為咗嗰個logo 嗰個太陽之塔嗰個像而去嘅。咁今日咧就因為時間關係咧就唔去啦。去6點鐘日本時間6點鐘開波，而家時間係2點3、4度啦。咁其實都去到，其實如果你真係睇波咧，如果你買指定席咧就冇乜所謂嘅。咁你可能開波前半個鐘9個字都得。如果你如果想買自由席咧，咁你要早少入去喎，可能要2個鐘頭鬆啲入去攞位嘅喎。你要知道一早俾人，你要好早俾人去霸晒 set 嘢咁樣㗎，好早㗎，基本上你真係好忠實嘅球迷係可能2個鐘頭幾鐘頭已經入去 set 嘢。咁我哋而家去啦。咁我哋咧入球場之前咧，咁出面有好多攤位擺檔嘅，可以去影，我又可以影下咯喎。喺萬博公園站啦，而家做緊一個 Pokemon Go 嘅 Festival， 一個 Pokemon Go 嘅一個節目啦。有啲展覽嚟嘅，同寵物小精靈有關係嘅。以前咧，上2次嚟都係同大阪飛腳有關嘅展覽，即係擺喺同大阪飛腳嘅嘢有關嘅。而家咧今日暫時呢排咧，就係做一個寵物小精靈嘅一啲展覽啊。我哋其實呢個站好細嘅啫，眼望晒
得一個出口嘅啫，其實真係望晒㗎啦。咁而家出去咯。咁嚟到呢個萬博公園啦，咁啊小弟嘅主場嚟嘅，咁啊嗱，今日咧就有場 J League 咧大灣飛腳到六角嘅賽事，咁啊對榜首球隊，咁而家嚟到呢度啦，咁啊仲有其實而家2點半，咁啊仲有3個半鐘頭先至開波，咁嗱咁嚟到呢度咧仲未食我自己早餐啫，我頭先跑完步啦，食咗早餐，咁啊而家喺前面啦，前面就係啦啦坡啦。咁嗱，見到啲着住大灣飛腳波衫嘅有啦，咁啊前面有個着住半田綠嘅，咁我都有一件嘅作客啦，咁我上星期就着咗呢件作客啦，咁啊前面有啦，有咩咧？有 Family Mart 啦，有水族館啊、摩天輪啊，嗱呢啲就基本地標啦。咁點樣去呢個球？咁啊而家身處啲萬博公園球場啦，嗱點樣去呢個球場係重點。嗱，其實咧，如果就咁睇水牌咧，10個裏面有9個咧都會行前面咧 Family Mart 嘅前少少咧有條樓梯行上去嘅，有90%嘅人都會咁樣行㗎。但係我想講呢個咧係嘥力嘅方法嚟㗎。咁我哋有另一條捷徑方法，咁但係教你點行。嗱，見唔見到前面水族館啊？水族館咧嗱嘅左手邊咧，咪萬博公園嘅。萬博公園中嗰度咧未入去住喎。咁你中間有條巷仔入去㗎，咁啊快好多平路嚟㗎，唔撚使行樓梯㗎。好快嘅咋，咁一穿過其實快好多㗎，咁唔使特登又上又落又左兜右兜咁樣，冇必要啦，係咪先？咁咧呢條片頭先都講過啦，嗱今年亞冠今年飛腳打亞冠2啦，嗱如果佢有幸抽到香港球隊嘅話咧，嗱即係一個香港球迷之福啊，大阪飛腳嚟香港啊，呢個係一個福氣嚟㗎。咁啊嗱，上幾年咧大阪櫻花對個傑志，咁嗰陣時食正個疫情咧，咁冇辦法係賽會制。仲喺中立場泰國打嘅，咁啊今次主客嗱，今次第日開翻關好耐啦，而家主客制啦，嗱見到前面有粉紅色有個萬博公園嗰個牌啊，側邊有條巷仔入到去㗎，可以去到球場㗎。咁嗱行埋商場先，咁啊而家時間2點半啦，頭先講過啦，其實都唔係好多時間嘅，嗱見到啲人行樓梯啊，其實都行到嘅，咁啊嘥啲時間咯。咁啊其實啲Google Map 就夠你咁行嘅，咁啊當然啦，我哋梗係醒目派，我哋啲醒字派嚟噶嘛，咁啊梗係行嗰邊。嗱你見到啦，嗱有啲球迷捐入去啊，咁樣入去啊，嗱呢度位啊，呢個位捐入去啊，就去到球場嘅，咪快好多，咪唔使行咁多又上樓梯咯。屌，咁啊而家嗱前面咧就係啦啦坡啦，嗱有間 KFC 好出名嘅 KFC 就係食鋪飛嘅 KFC 啦。嗱，見到大灣飛腳啲牌喺度啊，嗱，嗰啲多嘅其實同個主題有關係嘅。而家咧就位於呢個萬博公園啦。咁點樣去呢個大灣飛腳嘅主場 Pairside Stadium Suta 咧？咁有2個方法嘅。第一個方法咧就係行呢條樓梯上去，行到2046嘅，但又上又落。第二個方法咧就係見到前面啊有兩條友入咗去巷仔嗰度啊。就係幾個方法捷徑嚟嘅。咁啊嗱，如果今年咧9月咧就新一屆嘅亞冠杯2就開鑼啦。咁咧就如果飛腳打亞冠2嘅，嗱咁香港球隊都係打亞冠2啦。咁如果抽到同組咧，咁港超嗰隊咧就打大阪東方啦，有機會作客嚟到大阪。點樣嚟呢個球場咧？咁啊教大家點樣行嗱。咁啊快方法啦，咁啊，前面有個牌嘅，咁啊萬博公園啦，咁指住嗰邊就係入左手邊就係個公園啦，咁右手邊咧就係入球場嘅，嗱捷徑嚟㗎，嗱冇牌㗎，捷徑嚟㗎，你見好多着住波衫嘅人入去就係咁解啦，咁啊行過去，出嚟都係咁出㗎啦，快好多嘅，咁你冇理由咁樣行嗰條樓梯上又兜又兜上又兜落咁樣行㗎嘛，咁冇咩意思，咁行呢個方法啦，咁啊。因為我點解兩條方法，我2條路我都試過，舐過嘢我都試過，嘥好多腳力。咁啊，而家入去球場啦，咁你一直行啦。其實行前啲咧有水牌去指住點樣去球場嘅。咁有2個，咁一陣間去到某一個位咧，我再講點樣入去啦。留意到呢個啦啦坡啦，其實個球場咧就喺啦啦坡嘅後面，但係就唔可以直穿嘅，一定要行另一條路先去，一定要行呢條路先去到嘅。呢條路或者頭先講嗰條樓梯先去到，唔可以直接穿嘅。咁啊，其實你睇下，如果你頭先個商場咧有部 lift 咧落到嚟呢個位咧，其實一樣都可以去到球場，落到嚟都可以嚟到呢個位嘅。咁啊，過埋馬路就可以去到就可以再見到球場嗰個位㗎啦。
見面到個好大嘅球場啊，就係 Panasonic Stadium Suta，就係大阪飛腳而家嘅主場。咁而家呢個球場咧就2016年開始啟用嘅。咁啊，以前用邊個球場咧？就以前個球場咧就喺另一邊，係啦，呢個遮住咗睇唔到。公園東呢個大阪單軌列車嘅公園東口嗰度嘅，一出就係萬博紀念競技場㗎啦。咁嗰個場咧就係當時世博嘅選址場地嚟嘅。咁場館啊，咁啊完咗就攞出嚟起球場，即係運動場咧。sorry， 應該叫運動場就唔係球場。咁嗱，講翻呢個 Panasonic Stadium Suta 冇考到個視覺觀感係正好多㗎，即係有球場就爭少少。嗱，即係好似等等力咁樣，即係川崎前鋒上個星期睇嗰場咧，嗰個等等力球場有考到嘅，其實真係個觀感真係爭少少。嗱，佢而家咧就好似話密謀咧就起，即係將個球場咧就即係裝修整一個新嘅球場。咁咧就冇一條跑道嘅，咁啊冇跑道先係黃道嚟㗎嘛，足球場攞嚟踢波嘛，咁個運動場咧跑道真係爭好遠，即係好似大阪櫻花以前嗰個長居競技場咁樣咧，大街 Stadium 咧，咁啊而家就冇用㗎啦，而家就好少用㗎啦，就攞嚟做咩咧？攞嚟嗰啲搞熱身賽嗰啲咧先要用嘅，咁平時踢聯賽咧就會用埋嗰個Yodoku Sakura Stadium 嘅，咁聽日咧就會過去睇嘅，咁啊對呢個清水心跳，咁啊會過去睇，咁。見到啦，嗰邊係啦，碌樹遮住咗後邊嗰個就係嗰個萬博競技場啦。咁嗱 focus 翻去嗰邊啦。呢個就係飛個主場啦。有牌啦，指住嗰邊右手邊，跟住條橋落就係球場啦。嚟到球場啦，咁啊好快嘅啫，真係如果你行嗰條樓梯咧，我諗。如果5-6分，如果成2個字時間，個幾2個字時間先至到，一啲都唔出奇。咁啊呢度咧有間官方嘅商賣店啦。咁啊比賽好似冇開咧，我唔去睇啦今日。平日有開㗎。咁同埋呢間唔係免稅店嚟啊！如果免稅店咧，有啲買飛腳嘅嘢咧，嗱你一係去梅田卡木，一係咧你去頭先萬博La Porte 入邊嗰個 Super Sport Studio 嗰個入。咁啊，而家未入得場啊，其實好多人排緊隊啊，其實已經排咗去等入去噶啦。咁啊，唔使咁急啦。咁我哋去食啲嘢先。我哋2個幾鐘頭先開波咧，其實未夠鐘㗎。日本入場你睇，其實你見好多人已經排緊隊準備等入場啦。即係你嗰啲，即係可以坐自由席嗰啲你要霸靚位就係咁樣㗎啦。咁我去翻頭先嗰邊啦，有食啲嘢先。咁啊睇下咩食啦。咁頭先見到一間食牛嘅，有牛食嘅。咁望落去好似唔錯啊。咁我哋可以去影多陣嘢先去買啦。咁而家仲有時間，係啦。